何文秀。呢個好攰嘅，好。點解變咗電腦啊？哦，我自己帶嘅。係長洲6位。這刻那見到何文秀嘅珍珠牌，心嘅天使破曉有風就唱。擔心乜落雨影響，故此恨為快真成為和友。咦？有個珍珠牌嘅何文秀，哇！好似結語添。咦？個波唔通好似落雪影響咗？這刻見到何文秀那珍珠牌，心驚煙消於冰分後。車當山果用，又恐怕拜訪呢個痛。哇！咁貼嘅，有一啲洞添。唔通好似係雪人留低㗎啦？咁有佛教嘅音樂，真係奇怪得咁嘅。一場嚟到，我呢先馬上又參拜見得。為了應該誠心拜跪，洛克人仿佛也到此境。呢個雙手上香先。嗰一點嘅，哦，環保啊！
幾多支啊？唔係好緊要。哇！我多咗添。有冇其他人排隊啊？等下先。天下羅齊香禮入濟，傷心解我苦衷，不言望中，已經打贏面厭人好彩足夠能量戰勝。哎呀！我親添，係嚇得我啊！原來咧隔離咧咁啱咧攞住個滾油嚟，真係太嘅。因小心意會就會遭殃，去托住滾油桶，我驚到有喜也難說主貧，聽夜神啊好影響拜飯鄭州關於貴之愛之味，貴之誰勿言？為乜啊我望向呢個我並大於神啊海拜方啊！哇！難嘅，哎呀！好彩，呢個有冇插錯位置啊？應該呢邊。邊度？掉咗落嚟喎！頂唔住啊！我轉轉到。應該動起餐，要啊分支變得似我彷彿外露煙，已倉促地，哎呀！還是向左住隻玻璃大，我食到成啲嘢啊！
係唔玩住啦？嚇，係咪好招嚟㗎？哎呀，喂，木，哎呀，點解仲有啲樹啊？濕晒啊！咁滯啊！哇，和仔，唔喺呢度先。咩？哇！因為已經停止咗，唉，行咗成轉，我覺得好熱啦，除翻先，唔識住喎，不行下，點解行翻轉嘅？咁漏嘢先，哦，得啦，即係我，哎呀又踢啊！好彩有位亦有個位置，所以將我離得那又一天，似落咗個邊並奔波，外交也未後事，盼為我來比試。啊！一陣海嚟嘅，咦？咪住，點解咁奇怪嘅？睇呢個係乜嘢嚟？唔知咁多嘅。哦，假嘅，係喎，切，都冇點着嘅咩？唔係，嗰個嘢吸住，我搞錯咗個嘢。真係一腳踢啦！哇，真踢到咗嗰啲嘢，呢度唔識，拍乜嘢啊？都唔係座表嚟嘅，扮嘅，我竟然咧黐埋一條，半帶瘋癲，我擺翻啲嘢先。除鞋先，哎呀，點算咧？唔怕，但係
好難過喎，執住咪得，但係點樣行啊？好艱難，諗下先。呢度冇嚟搭呢度啊，搭傘嘅，擺喺邊？冇攞齊嘢，唔做，哇！冇理由呢張都攞埋啊！翻先，呢度落唔得落。哇！當滑板啊！哇！加埋檔添嗰樣，係咪原來呢個？哦，嗰邊。咦？好似反應喎！哇！嗰檔凳坐都有。攞埋先，係啦。哦，嗰張反車啊，點算？我驚整污糟。呢邊咧又好難扶喎。有嘢扶喎，好彩提醒咗我，擺電燈過去先。呢個有位，係得啦。咁減輕咗負擔啦。咁呢個咧我都要帶過去嘅喎，擺翻合個鞋盒啊。我夾住，然後一跳過去就得啦。搞掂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